各位星期兩朋友嚟緊月餅啊，星期二就到貨噶啦。呢度我哋試下貓山王先，一盒盒嘅，唔差喎。哇，好食！好食。喺嗰邊有個位，係啊，嗰度可以攞手套嘅。好，你要一粒粒嗰啲定係一盒都有？成個可以，冇問題，安排。我開問呢個先。佢會皮厚啊、燒鬱嗰啲，如果有啲情況咧，我補俾你啊，唔使擔心。誒，可以，唔錯。不過新花一定係皮厚肉少多問題嘅，唔緊要，有新機喺度。如果太過分嗰啲，我會補俾你嘅。有4房，5房，有5房。嚟，俾咗嚿你啊！幾房大嘅？呢度啊，2點幾啊，依家過嚟啊，可以。嗱，新花就咁樣咯，啲形狀古靈精怪嘅，唔夠飽滿啊，正常嘅。哦，哇！不過今日好好多喎，冇嗰啲燒鬱嗰啲啊。有燒鬱好食嘅。哦，有龍有燒鬱。哦，因為唔整水嘅。你啊？水都冇買咧，嗰個味最濃。係。可以嘅，俾多嚿仔你啊！俾多嚿你。黑字如果嚟緊要靚嘅，就要等10月咯。哦，佢枕住都有嘅，係好少啦。新花無謂搏啊，因為嗰價又貴。可以唔錯，好彩冇晒啲窿包啊、硬啊，哇唔錯喎！呢粒黑金嘅喎，keep 得住個水準喎。呢啲叫燒鬱啦，但係冇嚴重啦。之前嗰啲係黑晒啊。4房、5房，可以啊。6房。肉算唔錯喎，哦呢個好肉喎。哦，貴味啊，唔靚啊，新花咯，啱先開始啊，叫做。哦，唔得，唔得，呢個唔俾得你。所以好彩拍到片啊。呢個係1.7啊，1.731。哎，你好。哦，下一條街就是了。哦，對。咁呢個咧？好，好，冇問題。係啊，開到得為止。呢個 OK，呢個靚，呢個唔會，呢個靚。呢個靚。個尾咯，有少少。3房、4房、4房半啊！俾埋你，俾個5房你。試下試新機啊，唔使擔心。花生王啦都係開啊！最驚係燒鬱啫，皮厚都冇水。好彩。好彩唔差。如果你要買月餅，就記得翻去有影張相俾我睇啊！你就話我有買過嘅，咁就可以買俾你啦。月餅就最快要星期2啊，星期2先到貨。哦，
靚就我 OK， 少咗貨，唔怕，有新機喺度。咦？不計成本啊！唔使擔心，一貨兩貨，兩嚿，俾多嚿嘢，嗱，俾一盒多啲你啊，有多冇少啊？係啊，突然間狂風大暴雨。孖生王新鮮嘅，新鮮開，琴日喺嗰邊開，今日到嘛？黑青嗱，唔錯。反而細嗰啲係靚喎，哦，哇！反而我覺得好肉過大嘅，大嘅係皮超級厚，好少嘛。買個月餅盒嚟嘅，揸啲碟啊，3貨4貨都有5貨 ，OK。冇啊，唯一2粒留咗俾大師兄你，因為驚燒核啦。如果燒核影響到唔靚我就唔俾你啦。係，唔錯，非常好，仲係多肉，細嘅反而穩陣啲。唔差。燒核即係呢個位會變黑黑缺水就會令到佢咁樣咯。嗱，你有少少都開始，好彩係冇嘅。嗱，呢啲係咁樣，呢啲都冇影響到就冇問題。今日嗰啲靚咗好多噶咯。檳城要11月。哇，幾叻仔啊！哇！係啊。